大家好，最近嘅板岸公園嘅東岸板道呢就延長咗，咁今日就行一轉。咁我首先呢就喺筲箕灣去嘅，嗱而家面前嘅呢就係譚公廟，而家位處呢個位置呢就係東區文化廣場。咁我陣間呢就會喺前面嗰度呢就沿海邊，咁就一路行過去，睇下今日行到幾多啊？咁最大可能嘅呢就應該就行到去銅鑼灣嗰邊嘅。至於堅尼地城嗰邊呢，咁就留翻下次啊。咁老人家呢就行唔到咁遠啦，咁行到咁上下就算啦。而家我呢個位置呢，就應該喺海邊嗰度行過去呢，就已經係最尾嘅位置啦。咁如果要行去杏花村嗰度呢，就要行翻出東區走廊嗰邊。咁嗰度行唔到噶啦，咁就冇位行啦。咁嗱，而家呢個位置呢，就其實係呢個每年呢，就爬龍舟呢，都係喺呢度做終點嘅。咁早輪呢，嗱而家呢度望到呢個愛秩序灣海濱花園啊，咁就講翻每年嘅爬龍舟呢。咁佢爬龍舟呢，佢唔係端午節爬嘅，佢係叫做國慶龍舟啊。咁通常呢都喺10月1號爬嘅。其實網上嘅 YouTube 呢，就大多數呢都係由呢個西至東咁樣行過嚟噶。咁我今日呢，就因為我本身住筲箕灣呢，咁就梗係喺筲箕灣開始行啦。右手邊嘅係耕灣，咁中間而家見到嘅呢就係日桃灣。咁我陣間呢就會喺耕灣下低穿過去嘅。最外邊嘅呢就係水警總部。咁嗱，而家面前呢一度呢就係東區法院。喺耕灣對出呢個碼頭呢，就有船去呢個將軍澳嘅，即係跨灣大橋嗰邊。咁嗱呢度呢，就另外仲有一班船呢，就係每逢禮拜六、禮拜日呢，同埋假期呢，就去呢個東龍島嘅。嗱而家呢，就喺呢度行過去穿過呢個大廈耕灣呢度，咁一路行到尾呢，就出翻去出邊西灣河碼頭嘅。喺耕灣下低穿出嚟呢，嗱呢一度呢，就係耕灣嘅停車場。咁面前呢個呢，就係水警港口分區總部啊。再往前少少呢，就係西灣河碼頭。咁而家呢一度呢，就係李景灣。咁李景灣嘅下低嗰啲有好多食肆嘅呢。咁以前就叫做蘇豪東啊。咁而家就唔知有冇改到。西灣河碼頭呢度呢，就寫住呢個懷舊小輪啊。咁佢有兩道船嘅，一道呢就係去觀塘，一道呢就去鯉魚門嘅。面前呢隻船呢，就應該喺觀塘嗰度駛過嚟嘅。而佢來往呢個鯉魚門嘅船呢，咁有時呢就會用啲即係去東龍島嘅船呢，咁比較有啲懷舊色彩嘅。咁但係佢呢度呢，就去東龍島嘅船呢，就唔喺呢度開嘅。頭先嗰個去東龍島嘅呢，就另外一個船公司。如果要坐翻去呢間公司去東龍島嘅呢，就要喺呢個鯉魚門三家村嗰個碼頭先至走得到嘅。而家見到呢個香港電影資料館嘅牌呢，咁佢個位置呢就喺呢個李景灣出邊，咁唔係好遠嘅啫，轉個彎就到。而家望到維港對面嘅呢，就係呢個郵輪碼頭，咁今日呢，就泊咗一大一小嘅郵輪喺度啊。咁對上個山呢，就係獅子山。頭先行咗筲箕灣海濱花園，咁而家即將進入嘅呢，就係呢個鰂魚涌公園。咁我哋行翻出少少，咁就轉個彎呢，就去到呢個鰂魚涌公園嘅入口。嗱，即係過咗呢條柱就係啦。咁呢度呢，就有個牌嘅，寫住鰂魚涌公園。
而家面對嘅高樓呢，就係太古城。咁呢度呢，就平時呢，就好多啲太古城嘅住客呢，咁走出嚟夜晚呢，就喺呢度散步運動嘅。咁日頭都唔少啊！嗱，而家見到嘅呢，就係一啲杉樹，咁呢啲呢，就唔係落雨杉啦，呢啲唔會變色嘅。呢個呢，就叫做南洋杉，佢係生得比較直同埋高嘅。一路行過嚟呢，除咗少部分嘅地方係見唔到海之外呢，其他嘅呢就全部都係望海無敵大海景嘅。嚟到呢度呢，就見到香港第一艘嘅滅火輪啦，葛量洪號。咁退役咗亦都好多年㗎啦。呢隻葛量洪號呢，就我細路仔嘅時間呢，即係麥理浩之前嗰個戴麟趾做港督嘅時間呢，就已經有㗎啦。呢個滅火輪嘅年紀呢，就比我都應該仲要大啊！但係喺網上聽講呢，呢個滅火輪呢，就有個規矩參觀去咁只准影相，唔准拍片嘅。咁所以呢，我都冇入去睇啦。行到嚟呢度呢，就係太古，咁仲有啲老友記喺度跳緊舞啊！洗手間呢啲配套呢，就唔少得㗎啦。咁亦都一路行都會有洗手間嘅。咁我今日呢，就為咗大家明瞭呢，咁經過咩地方呢？咁我就將會呢，就係喺嗰個地鐵站嘅，即係直望到地鐵站嘅位置呢，咁就講翻我去到嗰個係邊一度。咁即係啱啱嚟咗呢個太古，跟住呢，就係會去到呢個鰂魚涌㗎啦。咁呢度呢，就行到嚟呢度呢，就冇路行㗎啦。咁又要轉翻出少少，因為呢度呢，就有個煤氣公司嘅設施，咁我哋要繞過去先至行得過去嘅。呢度係鰂魚涌煤氣檢管站。嚟到呢個位置呢，就係寵物公園，咁有兩道閘呢，就要拉開先再入得到去嘅。面前呢幾個如果冇估錯嘅呢，就應該係地鐵嘅通風口嚟嘅。嚟到呢個直望返出去呢，就係鰂魚涌嘅地鐵站。嗰幾座住宅樓嘅前邊嘅位置呢，就應該係東區隧道嘅入口。喺呢個寵物公園嗰度行返出嚟呢，咁仲有幾十米呢，就真真正正呢，就到咗呢個東岸公園嘅東岸板道啦。踏入藍色呢個地下呢，就真真正正嚟到呢個東岸板道。
東岸板道呢一度呢，就有一條20幾米長啊，好似話嘅玻璃地下嘅，咁啊即係可以望到下低海面嘅。雖然呢啲咁嘅玻璃地下呢，咁啊喺國內呢就已經唔係啲咩新鮮事啊，咁但係喺香港嚟講呢，就非常之特別啊，覺得咁啊都好多人去睇，咁而且聽講話呢係要着鞋套先至準行上去嘅，咁啊一陣間去睇下。而家面前呢啲呢，就唔講得上係壁畫啊，咁啊因為佢呢就係編咗落一個貼紙嗰度呢，就黐上去嘅啫。就並唔係真正用人手畫嘅。居然過咗聖誕呢，大半個月呢，都仲見到啲聖誕老人呢就未收工啊，都仲喺度擒上擒落。而家呢個位置望過去呢，就係北角警署，再出邊呢，就係呢個香港大酒店啊。其實康文署呢，係咪真係人手不足到咁緊要呢？所有嘅聖誕裝置呢，都未拆除啊！可能佢真係諗住擺到過農曆年，先至換嗰批新嘢上去。呢個東岸板道呢，就其實都有兩個特色嘅。咁啊，第一個呢，就係可以寵物呢就入嚟嘅。咁另外一個呢，就可以喺度踩單車。不過今日呢，就應該係閒日呢，咁啊單車呢就比較少啲。咁啊寵物呢就更加寥寥可數啊，好似見過一隻狗仔喺度行過啫。嚟到呢個位置呢，就比較有少少特別啦。咁下低喺橋上面望落下低呢條路呢，就其實係出去呢個一個碼頭嘅。咁嗰個碼頭呢，其實就唔係我哋用嘅碼頭嚟嘅，係消防局嘅碼頭啊，你俾啲消防船喺度上落嘅。嗱，就係前面呢個碼頭啦。咁呢個碼頭係專係放呢個消防局用嘅，所有人都唔落得去。另外呢個東岸板道呢，係可以俾啲人喺度釣魚啊。咁啊嗱，你睇下呢度有啲釣魚郎喺度啊。咁啊雖然係年紀比較大啊，睇落咁啊，但係佢呢都擺晒啲架撐喺度啊。咁啊而家望到呢一個呢，就係華御結嘅嗰啲買嘢食嘅機啊。不過呢，就只係擺咗飲品，咁啊冇佢嗰嘅飯團啊咁樣喺度嘅。我估華御結呢，都應該知道領咗嘢㗎啦。因為飯團都要日日新鮮嘅，咁如果日日要揾人嚟換呢，咁都幾麻煩。啲俾人坐嘅凳呢，都幾有特色啊，確實係幾好睇。咁但係好唔好坐呢，就要坐過先知。終於呢，就行到嚟呢個玻璃觀景台嘅景點，所有人呢，都要穿上呢個鞋套呢，先至可以行過去嘅。今日望過去呢，就已經冇我喺電視睇到嗰個咁多人啦。咁啊，當日喺電視睇呢，就真係超級嚇死人嘅，大家好似有得分咁樣。咁今日呢，就冇乜人，得嗰10零20個。但係講真句，我行咗上去呢，就其實乜都睇唔到，只係隔住塊玻璃呢，就望到少少海水，係咁多嘅啫。咁啊，另外就奉勸大家啦，呢啲女士呢，就唔好着裙嚟啦。咁因為我而家咁樣睇呢，都睇到我自己嘅倒影啊！行呢幾步呢，就好容易睇到下低有海水啊！咁但係除咗海水之外呢，其實就乜都冇嘅。咁啊，亦都好快呢，就行完啦。咁你話值唔值得？好似佢哋第一日咁樣嚟咁樣排法呢，咁我就覺得有啲戇居嘅。不過正所謂新屎坑啦，咁啊嚟試下，咁啊相信呢都冇第二次噶啦。
加上佢塊玻璃呢，就係偏咗綠色嘅，咁啊唔係直望到下低係透明嗰隻，咁啊所以呢，就更加唔好睇。面前呢隻雙層嘅渡海輪呢，咁啊其實係俾啲汽車就搭嘅。咁啊以前我僆仔嘅時間呢，就都試過搭嘅啊，不過嗰陣時呢，上層呢就可以坐人，下邊呢就係載車嘅。而家面前呢隻呢，就應該係搭載啲易燃物品嘅車啊，咁啊啲火水啊、汽油嘅車啦。呢度呢，就有個出口可以離開嘅，或者係進入嘅啫。咁呢一度出邊呢，就係海軍大樓，咁加上前邊嗰個呢，就應該係健威花園啊。而前邊玻璃幕牆嗰座呢，就應該係嘉華集團大廈。差唔多嚟到呢個北角匯嘅位置呢，咁呢一度呢，就會行翻出邊北角匯嗰度嘅，咁即係同以前嗰個海邊嗰個位置呢，就冇分別噶啦。嗱，呢度有啲橫額寫住一板貫通啊，暢達西東。呢個位置呢，就由呢個板道呢，就接駁翻嚟呢個海邊，呢一度呢，就係北角匯。而家見到呢個碼頭呢，就有船去觀塘嘅，咁呢個寫住富裕小輪啊，咁呢個就去觀塘嘅。咁另外隔離嗰個入口呢，就係呢個夜晚呢，就由呢個維港嘅，叫做洋紫荊維港遊。咁另外呢度呢，就有呢個共享單車啊，咁可以租架單車踩嘅。而家呢個位置嘅出邊呢，就係北角地鐵站。喺呢度就見到北角碼頭，咁呢個碼頭呢，就可以去紅磡，可以去九龍城嘅。咁另外呢個碼頭呢，就有啲特色啊，咁可以賣海鮮嘅喎。以前交通呢，就冇咁發達嘅，咁搭船呢，就係其中一個比較好嘅選擇啊。咁喺呢度呢，就可以買到海鮮添，如果落船嘅就。早10年8年前呢，都仲見到有啲艇仔呢，就車住啲海鮮呢，就喺碼頭側邊賣添。而家呢，就好似已經冇咗啦。剛才講嘅話有艇仔喺呢度賣海鮮嘅呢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咁嗰陣時呢，呢度都有好多艇仔喺度賣㗎，起碼有3、4隻嘅。嚟到呢個位置呢，行返出去呢，就係另外一段嘅東岸板道，再沿海邊呢，就直行呢，就接返呢個東岸公園嘅。其實呢個東岸板道呢，都幾照顧呢個
釣魚嘅人士啊。咁啊，不過你釣到啲魚夠唔夠膽食呢？就另一個問題啊。因為呢度呢，大多數都係啲渠口出位嚟嘅。呢個位置呢，又見到好多啲玻璃貼住啲聖誕嘅裝飾啊。咁啊，到而家都未有人清理。面前呢個呢，就係俾啲小朋友擒上擒落放電嘅位置啊。咁啊，好似一個小山丘咁樣。咁啊，啲小朋友啊最中意咁樣喺度擒上擒落。咁而且個地下呢，就係一啲軟膠嚟㗎。咁啊嗱，而家呢度呢，就望到好多人呢，都仲有一啲健身嘅設施啊。咁啊，有啲踩嘅單車啦。咁啊，大家都好似好忙碌咁喺度踩緊啊。咁啊，唔知點解好似好好玩咁。咁啊，佢個轆嗰度呢，就都仲可以發光嘅。咁啊，都幾靚下嗰個下底嗰個位置。另外呢度呢，就有好多啲台凳喺度啊。咁啊，但係最可惜嘅呢，佢就得一部華御結嘅機喺度。咁而且呢，就冇嘢食賣嘅添，淨係得飲品賣嘅啫。如果你話喺呢度整幾間賣小食嘅檔口啊，賣咖喱魚蛋又好臭豆腐又好啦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其實都應該幾好嘅。喂，呢度又有啲聖誕裝飾喺度喎。咁唔好理佢啦。咁講翻頭先嗰度啲先啦。咁如果你有啲嘢食賣下呢，咁大家開心啲啊，望住個海嚟食嘢。咁可能，但係呢，政府又有啲考慮啊，就驚佢整污糟嘅地方，咁又要揾人清潔一番，即係揾嘢嚟做。所以正所謂呢，就少做少錯啊，唔做就冇錯。而家見到呢個地下呢，就有啲斑駁啊，好似冇乜人嚟咁樣啊，都比較陳舊啊，行到啊。咁你整翻好少少都可以啩？而家望翻出去嘅位置呢，就應該係炮台山站嘅位置啊。整個東岸板道呢，就已經行完啦。咁嚟到呢一度呢，就已經係叫做東岸公園。剛剛呢，就從呢個東岸板道呢，就行出嚟。前邊望到嗰個好似劍擊面罩嘅位置呢，其實就係灣仔繞道嘅通風口嚟嘅。呢度嘅正前方呢，就係呢個天后地鐵站。前面呢個灣仔繞道通風口呢，其實有啲人呢就好奇怪啊，唔知佢無端端整個咁嘅嘢喺度做乜，不過又幾靚嘅整得。鏡頭嘅左手邊呢，就係銅鑼灣，右手邊嘅呢，就係灣仔。呢度呢，就有一排嘅長凳啊，俾人攤喺度呢，就曬太陽又好，睇星又好啦，夜晚都幾舒服下嘅。
好啦，今個由筲箕灣沿住海邊一路行到過嚟呢個天后嘅視頻呢，就到此要結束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下個視頻呢可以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如果有機會，下次呢，我就會由呢個銅鑼灣起步啊，開始行過去呢個堅尼地城嗰邊嘅。好啦，再次多謝大家，希望下次再見，拜拜。